今日冇諗住整嘢㗎，點知咧屋企人又買咗啲蘑菇上嚟，咁諗住簡簡單單用個氣炸鍋整啦。咁我就用蒜蓉、牛油同埋香草，有啲酒嘅，用個氣炸鍋去整呢個牛油蘑菇。咁蒜頭我用咗3粒，牛油大約係1湯匙左右。咁我會落少少香草。咁呢度呢係1湯匙嘅米酒。咁整呢個餸呢，最好用白酒，但係因為屋企冇白酒啊，所以我就用咗米酒代替。咁整呢啲菇類呢，好多人都唔洗，不過我唔得，我要洗一洗佢。我呢就會用焗蛋糕個烤盤去焗啦。咁我首先俾咗牛油先，跟住俾埋啲蘑菇啦。咁嗰啲蘑菇呢，我洗咗係冇抹乾嘅，因為我係想佢有少少水喺裏邊，唔好太過乾。咁俾少少香草啦。1湯匙嘅米酒啦，俾埋啲蒜蓉，攪一攪佢，等佢勻勻。咁佢依家都冇味嘅，咁我哋俾少少鹽落去，俾少少鹽落去啦。咁可以拎去焗噶啦。咁我用180度焗佢10分鐘。睇下焗成點，似乎焗得幾靚咁。如果你屋企有 parsley 嗰啲咧，你可以落啲 parsley。呢個要試下味，睇下會唔會太乾或者韌。好 juicy，唔會韌亦都唔乾，好多香草嘅味道，好香。